哇！掉三頭犬又係你，哇兩隻，黐線又點打？喂仲三隻添啊！黐線啊點打？點打？咩話？啊！哇黐線啊！嗰陣時死咗啦，大雄，仲要係三隻咁多嘅，哇仲有四隻啊！升來，放開我！我冇事啊，你搞掂佢先。喂，搞我！你老闆，放開女仔，搞我！喂，黐線，我同你做乜同嘢搏血？你咬佢，你咬我都好，你咬佢，唔理啊！喂，大雄點解隔咗2年開槍咁慢嘅？卡死你！哇，救命！48滴血冇事嘅，冇事。喂，點解我開唔到啊？哇，咁難打嘅點解？哇，救命啊！喂，轉槍先。咩啊？散彈槍。哇，唔掂，卡住先。唉，死咗一隻，頭啊！黐線，3對1唔公平。靠數量有咩用？你隻技術與智力嘅表現卡死你！過嚟，過嚟！喂，頂你個肺！喂，冇啊！15滴血應該唔會死啩？我諗，落嚟，落嚟！你唔好成日同我平排行好唔好？豈有此理！過嚟！你咁中意同我並排行，我就哇10滴血，食個藥先。哎，啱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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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睇先啊，散彈槍喺度。喂，咁奸嘅我入子彈呢個過嚟。喂，救命啊！喂，死未啊？哎呀，呢啲地係咯，我個 OBS 咧又變咗紅色喎。喂，唔好咁好唔好？